我嘅街坊，我係要啊，一條翡翠手鐲，實價1000蚊，賺你哋一餐宵夜錢，你哋會唔會覺得貴啊？你哋知唔知依家嘅短視頻直播公司係點賺錢嘅？剪幾次手賺你200%都算少嘅啦。嗱，我自己工場日日都加工成8條手鐲，賣你哋一條都係收10%嘅服務費嘅，就當交個朋友咯。嗱，你哋睇下呢手親彩嘅手鐲，嗱，佢係嗰種濃郁嘅紫色，帶住鮮明嘅果綠色，嗱，佢整體顏色分佈均勻嘅。我依家就求其攞一條起成品嚟俾大家睇下效果係點樣。嗱，依家條貨就已經過咗最後嘅沙噶啦，就準備拋光噶啦。哇，指得起咧！嗱，你睇依家條貨起貨啦，幾靚女啊！係咪講緊你啊？嗱，你睇下，仙氣飄飄嘅紫色，夾帶住淺淺嘅果綠色，顏色清新淡雅，個底妝清爽水潤。嗱，依家帶你出去睇下自然光。我睇下，依家係陰天嘅，陰天睇出嚟嘅效果都係咁嘅。啲紙係見光都唔死嘅，仲有淡淡嘅果綠色嘅，因為佢底妝夠細啊嘛。嗱，如果你哋都中意呢種紫色嘅手鐲，就跟住要打呢幾個字，我想要一個，或者留低你哋嘅牽口。